來你唔中意㗎？都好啦，你都影下。你唔中意玩千秋嘅咩？咦，又好似好冧咯喎依家。哇，又幾好啊嘛。Baby 豬豬 ，Baby 豬豬，咁呆滯嘅？好平靜喎，你打千秋大。試下戴個帽仔先，因為好似有啲風喎，怕唔怕吹啊？哇！咦，好似而家又冧咯喎，又好似喜歡咗咯喎。我唔可以 show 我喜歡嘅。Hi baby，你笑啦，笑啦你頭先唔係唔中意嘅咩？嘟，噗噗噗噗，明明中意又好似當冇嘢咁啫，嚇？冇乜嘢啫。你揸得好緊喎，啲手指，等我 show 埋佢隻手指度先。嚟啊！揸到咁緊嘅隻手。好啦，而家好似好冧咁啦。好啦，唔影你啦，我哋玩個第二樣啦。